大家知唔知你邊度毒素最多啊？喺腸度。你每日食完啲嘢，消化完啲垃圾係咪擺晒嗰度啊？跟住加埋便秘，停止收垃圾，好得人驚。啲臭味係咪勁好多㗎？所以其實便秘真係連啲毒素會再繼續喺度俾啲壞菌繼續生長係唔好㗎。所以有啲醫生話咩啊？只要你出生到而家都係錄一次，咁就唔算便秘喎。大家要諗清楚咯。BB 健康嘅 BB 可唔可以6日先去一次廁所？只要佢係咁就得咯。其實唔啱㗎，啱唔啱啊？大家都知道，其實我哋食咗嘢係咪要消化完之後要排翻走啊？所以呢個過程呢，大約係喺幾個鐘至到1日，最多2日，唔好超過㗎啦。最緊要排出嚟點啊？靚唔靚？所以各位，你知唔知我哋嘅青毒素嘅葉綠素係點㗎？變咗水溶性嘅，大家知唔知㗎？即係佢穩定咗之後，仲要令到個吸收量提高。點解開到90%啊？因為開到水嘅，所以呢個係穩定而又可以吸收到嘅形態。所以為咗保存呢，就變咗粒狀。但係結果我哋要用嘅時候呢，就發現因為佢排毒好好啊，所以呢，你一下子排毒嘅時候呢，你身體需要好多水分，搶水仲便秘咗。所以我哋去到台灣呢，就調轉嚟做啦，全部開翻水。